Recording in progress。好啦，各位 P2 嘅同學大家好，我哋又翻嚟重點筆記嘅環節啦。咁我哋今日咧而家做緊嘅係乜嘢咧？照舊我哋先睇一睇翻一啲生字上面嘅嘢啦。而家第一樣嘢咧，佢就講 myself 係乜嘢嚟嘅？就係講緊我自己嘅，等等我自己嘅一啲嘢啦。咁跟住再落去 live 呢一個字咧就係解住嘅意思，得唔得？譬如話I live in 天水圍，咁而家就係講緊我住喺天水圍入面嘅，得唔得 ？OK，England 咧就係講緊英國，係第二個國家嚟嘅。得唔得 ？OK，the same 就係解一樣的啦。OK，drive us to school 就係講緊原來咧爸爸媽媽咧可能如果有時咧有車嘅話就會車我哋翻學嘅意思啦，得唔得 ？Favorite 呢一個字咧就係解最愛啊，得唔得 ？OK， 好啦，我哋落翻嚟呢一度啦。我哋今堂咧其實本身咧嗰陣時學咗啲咩咧？嗱，現在式、現在進行式我哋都比較熟，但係我哋有一樣嘢唔係好熟嘅咧，就係喺問題嘅時候應該要點樣做啊？得唔得？記住，如果我哋只係講緊現在式，我哋就會係喺前面第一行橫線啦，我哋揀 do 或者揀 does 寫落去。第二個圈圈呢個位咧，我哋會照抄翻嘅，得唔得？現在進行式記住兩個步驟噶嘛，所以咪 is am are 或者再落翻嚟就加 ing 啦，知唔知道？我哋試下做一次先啦喎。譬如第一題呢一度有冇 now 嗰啲字啊？咁即係我哋只係會用到現在式咯。You 咁我哋就會用 do 啦，跟住呢度照抄，明唔明白 ？OK？ 咦，第二題就有啲唔同咯喎，我哋係咪有 now 呢個字啊 ？now 我哋要用咩式話？係啊，現在進行式啊，好叻啊！好，咁現在進行式我哋點算啊？第一個步驟我哋寫 is am are 啊嘛 ，she 嘅話我哋就自己寫翻 is 就得啦，得唔得？寫咗 is 啦，跟住第二個位動詞加翻 ing， 就係咁簡單啫，明唔明白？好，第三題有冇現在進行式嘅時間詞？冇喎，咁我哋又寫翻個 do 啦，因為 J 係要用 do 噶嘛。OK， 跟住呢度又係照抄啫，得唔得 ？OK， 跟住第四題又有啲唔同喎，佢話 at the moment 喎 ，at the moment 記住又係現在進行式嘅時間詞啦。咁所以呢一度我哋就會係 is he playing？OK， 第五題佢乜嘢都冇喎，冇 now 又冇 at the moment， 所以我哋只係用翻現在式啫。You 我哋又用翻 do 啦，呢一度又照抄咯。OK， 咁跟住再落去，咦，我哋又見到 now 喎，係咪啊？仲記唔記得 now 我哋要用咩啊？現在進行式啊嘛，咁所以幫我寫翻低啦。跟住個 we 我哋就寫翻個 are 啦 ，Are we watching？ 跟住就加翻 ing 啫，得唔得？第七題又係冇 now 冇 at the moment， 所以又係用翻現在式啫，得唔得？對 cat 記住等於 it 嘅話，咁我哋就要用做 does 咯，今次明唔明白？跟住個 sleep 我哋會照抄噶嘛。OK， 好，第八題啦，又有 now， 咁即係又係要用翻現在進行式啦。咁所以 is she painting？ OK， 跟住又冇 now 又冇 at the moment， 咁所以呢一度記住 he 就會係用 does your brother like。OK， 你嘅細佬中唔中意呢樣嘢啊？跟住又有 now 啦，又係要用翻現在進行式。OK， 咁所以就會係寫翻 is it raining now？ 得唔得 ？OK， 所以其實喺問題嚟講咧，我哋都係只要係記翻呢兩樣嘢就 OK 噶啦。知唔知道我講咩？現在進行式就最簡單啦。現在進行式我就跟翻嗰兩個步驟，寫翻喺嗰兩條橫線度嘅啫。OK， 小二。好，咁跟住嗱，再落嚟呢一度啦。現在式我想同大家重溫一次先，仲記唔記得我哋成日都話現在式 he、she、it 後係點樣㗎？冇錯，後面嘅動詞咧，我哋就要加 s 啦，或者 es， 得唔得？OK，I、we、they、you 後面咧，我哋嘅動詞就係抄嘅啫，知唔知道 ？OK， 咁所以記住，我每次做現在式嘅時候咧，我就咁圈翻起個人 we 抄咯。My sister 你就要諗下啦，咦，女仔嚟噶嘛，咪即係 he、she、it 咯，咁所以我哋就加翻個 s 俾佢。OK， 爸爸 he 嚟嘅，所以幫我寫翻低 cooks。
I 喎，後面照抄啦，得唔得 ？We 後面照抄啦 ，OK？We 後面又照抄啦，得唔得？咦 ，my brother 等於 he 啊嘛 ，he 後面我咪要加翻個 s 咯。Mum 喎，媽咪等於 she 我哋咪又加翻個 s 咯。OK， 跟住 we 又係一樣照抄，得唔得？咁所以呢一個部分咧，我成日都係強調小二應該要嗱臨學翻識先嘅，因為其實我哋需唔需要識晒每一個字啊？我唔使喎，我只係睇翻前面嘅人，我係咪已經可以判斷到做得啱啦？呢一類型嘅題目，知唔知道 ？OK， 咁跟住啦，我哋落翻嚟後面啦。今日咧，你會見到咧 Miss Lee 咧，最後竟然係生字環節喎。OK， 咁我哋就一齊睇下啦。我今日咧會寫一啲生字啦，咁你就要喺隔離幫我寫翻個中文解釋，再攞俾 Miss Lee 睇，得唔得 ？OK， 咁就可能有一份好大嘅獎勵㗎啦。咁我哋今日一齊睇下咯喎。第一個我係問緊你 write 呢一個字 ，OK？ 第二係 receive 啦，跟住 send 啦，跟住 get 啦 ，letter 啦 ，OK？ 好 how 啦 ，leave。Parents， 去到最後一個 Miss Lee 究竟會問大家啲乜嘢字呢？就係、OK 呢一啲字呢，都係我哋成日呢上堂講過好多次，教過好多次，寫過好多筆記㗎啦。OK， 呢啲字係我哋一定要識咗，我哋先做閱讀理解會做得順暢啲嘅，明唔明白我講緊啲乜嘢嘢 ？OK， 記住喺隔離幫 Miss Lee 寫翻個中文解釋俾我。OK， 跟住記住拎翻嚟啊，咁我哋就可以睇下邊個同學係最叻㗎啦。OK， 跟住咧又或者有啲係真係未係好熟嘅，都唔緊要，你拎咗翻嚟俾我睇咗先。OK， 話唔埋都有獎品㗎嘛。OK， 好啦，咁今日就去到呢一度先啦，小二。咁今日我哋就拜拜啦。